好啊，最後一隻400，跑完就完啦。20秒。最後一聲，拉屎。最後啦，耶！加油加油！啊！以前 B 組加油！好。3、2、1，走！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哋 Peter。跑完1號威啊！冇錯啊，見到我哋兩個咧，當然又係呢個啱青到成灣啦嘅咩炮會咁巴閉啦。我哋又翻嚟呢個跑馬地，啲跑馬地呢度太多炮會，即係有排都介紹唔晒。咁咧，今日我哋要介紹呢個炮會咧，就我覺得好特別嘅。佢本身咧都歷史悠久啊，都我所知係10幾年啦。但係咧又好似好低調喎，上網 search 咧都 search 一輪啦，先揾到佢哋喎。咁啊，點解呢個炮會咁神秘咧？咁低調咧？咁啊，都係揾佢教練出嚟啦。而佢哋嘅教練咧，可以話香港跑界嘅中流砥柱，一定要介紹佢出嚟。蔡達明，蔡 Sir。好啊！呢位就係今集呢一個炮會嘅教練，蔡達明，蔡 Sir 啊。咁啊嗱。咁啊，蔡 Sir 其實好多集之前咧已經介紹過蔡 Sir 㗎啦，就為某一個品牌所帶領嘅炮會。今日呢個咧就係蔡 Sir 自己嘅炮會，叫咩名咧？12田徑會。冇錯，我初以為12咧就係1、2、3、4、1、2啊，即係好似 1、2、1、2，咦唔係喎，係義氣個義喎。冇錯，係咩意思咧？一啦就最先我哋會覺得萬物冇嘅時候點都要有一，咁有一先至有二啊嘛，即係先至有往後嘅嘢去衍生出嚟啦。冇錯，咁所以我哋用咗個一啦，二係即係一班人去團結聚埋一齊，講義氣講心，一班 friend 咁樣聚埋一齊。咁而我哋英文呢，就係 Elite Sports Club， 我哋期待大家有精英咁樣嘅能力，我哋先有精英嘅心態。我當初咧 search 你哋炮會，咁我見到你哋嗰個英文炮係 Elite 咧，我有啲怯啊！喂，係咪即係 Elite 先可以加入嘅？係咪全部都好勁嘅咧？咁樣就唔係，即係鼓勵大家成為。我哋就由佢唔係嚟練到佢係 Elite 咯。哦，話係呢個好宏大嘅我哋願景嚟嘅。你哋呢個炮會啦，啱啱好似係12週年，冇錯冇錯，都10幾年喎， 12週年係嘛？咁啊當然要問啦，最初即係12年前啦，喺咩啟發到你要成立屬於自己嘅炮會咧 ？Before 有12田徑會之前，我原先冇會華人運動員協會，我係出住醫嗰邊嘅。咁但係我又冇理由掛住華人運動員嘅名義，自己去搞一個跑班。當時咧，我就聯同其他嘅 partner 毅然抽身出嚟，因為嗰邊即係華人運動員協會 CSRA 咧，咁佢田總屬會嚟嘅，咁係好大部分都係搞一啲小朋友嘅 event， 譬如啲短跑啦、跳遠啦。咁我係長跑出身嘅，冇可能將我嘅專項放咗落去啲短跑嗰度。係，況且長跑，我覺得喺往後啦，喺香港裏邊都係一個好大嘅範疇。咁我相信搞長跑係一個有發展嘅空間。咁啊，希望以長跑作為起家先啦。當然，我哋嘅願景真係嘅，唔係單單喺長跑裏邊，而係希望可以發展多啲關於田徑裏邊嘅嘢。咁啊，聽下蔡 Sir， 哇，講咗一輪呢個1、2嘅歷史啊，好明顯係蔡 Sir本身都好有歷史嘅人啦。咁啊，大家可能唔知啊，阿蔡 Sir 咧，中環呢個跑界即係20幾30年啦，係嘛？30幾，即係有朵嘅喎，佢叫長跑界嘅長青樹係嘛？呢個朵都唔夠勁啊！佢做一個仲勁就係5沉嘅戰艦啊！哇！即係我諗唔係一般人可以孭得起呢個島啊！5沉嘅戰艦喎，大佬。所以捱到今時今日，我都想講少少我對阿蔡 Sir 嘅印象。某啲場合咧都會見到阿蔡 Sir 上堂嘅。其實唔係太多炮會教練都會同同學一齊落場練嘅。係阿蔡 Sir 咧，少數咧每次上堂咧都會同啲同學一齊落場練嘅，唔係自己衝圈喎，係同同學一齊衝圈喎。係兼且咧，如果大家有機會喺運動場見到蔡 Sir 跑步咧，不妨留意阿蔡 Sir 嘅跑姿係好好睇嘅，即係瘦啦、手長腳長啦，蔡 Sir 嘅跑姿做到好足，好好睇。我每次都覺得蔡 Sir 跑姿好好睇。多謝。亦都因為咁我每次見到阿蔡 Sir 都肅然起敬啊！即係哇，佢一個好認真嘅人，即係一個中環組跑過20-30年嘅人，到今年仍然都好似哇對跑步好有火咁。我每次見你跑步你個樣好認真。基本上都係嘅，即係我能夠講冇田徑呢一樣嘢就冇蔡達明呢個人啦。當然我好感謝我教練廖 Sir， 即係廖志強，十項全能廖志強。你 search 下就廖 Sir 有料廖 Sir 㗎啦。我都成即係20幾30歲先至開始正式係跟佢接受佢嘅一啲嘅訓練。咁點解會同啲學生一齊練？其實老實講，我都50幾歲啦。跑班裏邊一般分 A、B、C 組啦。
啦。係。 2014年開始教班，去到現階段，主要都係喺 A 組同啲同學一齊去練習，一齊去衝圈。有啲嘢我去到咁嘅年紀，我都做到，甚至乎我都仲跑緊喺你哋前邊嘅時候，我覺得你哋20-30歲嘅學生哥或者啱啱畢業出嚟做嘢嘅年應該快青人，過你先啱係嘛？到我而家20幾30年後，你哋都仲未能夠超越到我呢。我覺得哇！你哋要求啲學生要超越你㗎，會唔會好大壓力喎？咁樣咁搞法？我期望係咁啦，咁即係有陣時我都想做一個榜樣，喂，我同你一齊揼雨曬，我同你一齊曬，係啦，唔係得你熱嘅，我都一樣熱緊。點解有啲嘢我去到呢個年紀我都仲捱得到？而你哋咁後生咁青春，你哋捱唔到。當然你會見我成日喺出邊坊間都有啲大型啲嘅比賽，我都會參與嘅。希望我成個人生都 into 呢一件事，我都有軟弱嘅時候嘅。真係有同學仔都能夠快得過我，但係屈指一算唔多。比如我哋喺度衝圈，唔係真係咁易㗎。interval 頭幾隻可能捉得到，佢哋 last 唔到尾，韌力唔夠，同佢哋一齊練，讓佢哋成長得多一啲咯。聽咗阿蔡 Sir 講咗咁多，大家明唔明點解呢個跑會叫 Elite Running Club 啊？當之無愧係一個教練嗰個態度嘅目的，又所以同學可以係超越自己。哇！呢個真係〜喂，你今晚驚唔驚啊？原來阿蔡 Sir 係期望啲學生快過自己喎。我驚我冇可能超越到。你30秒都唔，你係你哋 Y Lock One 嘅頭號試跑員啊？就係頭號嗰個都一間都真跟唔到咁啊！即係 Y Lock One 係逃跑。好嗱，咁啊嗰陣佢喺虎山道好快，係咪？聽阿蔡 Sir 講咗，即一個哇咁闊一個咁宏大嘅一個理念啦。咁今晚當然即滿要睇一睇呢個Elite Run Club 1、2田徑會嘅訓練過程係點咧？又睇啲同學究竟有幾多個可以快過蔡 Sir，好冇 ？OK， 好。呢位係舉手示意。OK，又係消防嘅同學仔，歡迎你。咁另外有個別消防嘅嚟第2堂啦。第1堂趕你走，第2堂再繼續嚟辛苦一下。仲有就係兩個拍緊片嘅 Y Lock One 嘅。OK，咁你哋上 YouTube 睇咧，就會有好多佢哋做出嚟嘅好值得人欣賞嘅片啦。多謝你哋。咁呢個叫 Peter，嗰個叫做 Ryan。咁Ryan咧一陣間就嘗試下會跟 A 組，係啦，嘗試跟 A 組，因為都快腳嚟嘅。咁變咗阿 Peter 咧就可能影下 B 組、C 組。我聽講咧，今晚個 program 咧都唔係講笑，即係可能你今晚要去 B 組喎。係啊，講一降龜都好。好自為之啊！見到佢個馬燈已經好。蔡 Sir，我今晚應該去邊組啊？你有時去 A 組體驗一下啦，覺得跑到氣咳啦，咁就可以落 B 組。B 組你都唞唔到氣啦，你落 C 組。你頭先有冇聽到蔡 Sir 講咩 A 組佢嘅要求要快過佢本人喎？一齊走得㗎啦！大家隔住個 mon 咧，感唔感受到？我喺現場咧，好強烈地感受到嗰份戰意啊！大家好似準備上戰場殺敵咁啊！好啊，咁今日咧就跟阿蔡 Sir 佢哋咧就跑呢一個 A 組啦，咁啊會跑600、400、400，已經準備開始啦。好，準備3、2、1，走！咁咧頭先就跑完第一 set 嘅600啦，嗰個配速大概係去到4分20左右嘅，咁都還好啦。咁但係都唔係好多同學跟到阿蔡 Sir 啊，見到鬆啊嚟，唔容易啊，係啊。咁樣咧，我哋休一休，咁一間就繼續再練啦。 A 組30。
哇！上又開始啦，跟住400。好啊好啊好啊！走準備，3、2、1，走！睇完阿 Ryan 表演咧，跟住就到我啦，試下跟阿 B 組睇下又跟到幾多先。12田徑會啊，都12年歷史啦。而家全港有幾多班啊？現階段主要3班，星期2、星期4、星期5。有咩唔同嘅特徵㗎？星期2呢度啦 ，program 短啲，分 A、B、C 3個唔同嘅能力，叫做港島區啦。星期4會喺青衣，嗰個叫4處跑，一年會去4個地方跑街嘅。係啦，都係 A、B、C 3組，就係一組會係跑街，一組跑運動場，一組留低喺度做體能。星期5班基本上係由 Day 1開始，即係12年前我哋運作到而家㗎啦。咁喺嗰邊大嘅我哋叫做根深蒂固一啲啦。OK。咁所以我哋某程度上啲主力啊、主課都係放喺星期5班嘅。OK。點啊？喂，講到嘢咯喎！我先講唔到啦。喂，你都係阿蔡 Sir 啲忠實 fans 嚟㗎？係啊。即係跟咗佢好耐喎。係啊。佢有啲咩好嘢令到你要跟住佢咁耐先？佢唔瞓覺㗎，佢一個蔡 Sir 等於3個蔡 Sir。咁緊要？幾時問佢嘅，佢都會覆你嘅。係嘛？你本人咧咩事咁深愛呢個跑步咧？因為我頭先見你都搏晒命喎，我鏡頭跟住你，你好似仲要同我鬥快咁樣喎。好開心啊！嚇，好開心啊！因為訓練好開心，因為出邊有地方可以一齊咁辛苦。係嘛？又可以一齊落雨又跑步。即係呢一份辛苦反而帶俾你開心係嘛？係啊，大家完成晒成個 program 係滿足嘅。原來自己有能力啦，或者有好多時自己一個跑都好快放棄啦。咁一齊真係有嗰個熱誠啊，同埋一齊有嗰個目標咧。係。喂，師兄你好啊！係一個吸引多嘅地方，你就係咧赤足嘅喎，係嘛？係㗎。你跑步幾耐啊？我跑跟咗呢度2年多少少。跟阿蔡 Sir 咧都要求好嚴格嘅喎，係嘛？佢好 friendly 嘅，係，但係佢要求就好高喎，佢希望啲同學可以快過佢喎。有啲咁嘅事。佢又係咁講，我冇聽過，唔關我事。今日 program 好輕鬆啊！好真係。3個688同688加2個400。你係咪本身都係勁㗎？我4分速到咋？我炸添喎！4分速到炸。嗱，咁你話你加入咗2年啦，咁2年前係咪呢個狀態㗎？梗係唔係啦。唔係，係加咗2年之後就變成呢個4分炸啦。加入呢個12田徑會之前開始跑步未㗎？6運會都有跑嘅，不過我唔覺得自己係識跑咯，都有跑下。即係而家加入咗12田徑會就夠膽話自己識跑啦，係咪咁講咧？我識跑步。哦，哇，好有自信喎！果然係阿蔡 Sir 啲學生喎嚇。頭先我見到你咧辛苦到咧趴喺個欄杆嗰度喎。係啊。加入咗幾耐？呢個12。其實我加入咗2個月，我都比較新。咁呢2個月覺得點啊？覺得如何？開心？生活規律咗，開心。生活規律咗，以前好唔檢點嘅。而家要大學嗰陣都。真係啊！多謝朱 Sir 推動到我，有時咧一跑到就係死咧，即係佢就建議我、鼓勵我。建議你咩？建議你唞下係咪啊？唔係，即係動作啊、姿勢啊。加入前同加入之後，而家跑緊咩 pacing 啊？估計佢而家 pacing 係喺4分半至4啊。入嚟嗰時咧，啱啱入嚟嗰時咧，應該計算唔到啦，因為佢控制唔到個速度。趁阿蔡 Sir 喺度，你覺得呢個12田徑會覺得點樣咧？講真嘢。唔係我好好啊！嚇，喂，攞即係最好位係嗰啲開頭佢所以好勁咯。即係蔡 Sir 教得好好係咪？係。你唔使佢介咁樣講喎。唔係真係。點啊？感覺點啊？死我講唔到嘢喎，得3、4咯，400。頂唔頂到尾啊？你估你？頂到 OK。頂到啊！勁啊！啱啱好用盡啦。係嘛？但係我又跟唔到最快，但係喺最快嘅中間咗啦。你真係打算快過阿蔡 Sir 啊？黐線，梗係唔使啦。40秒600。非常之認真嘅蔡 Sir 啊！兩分。準備3、2、1，走。
哇！呢位成個奧巴咁嘅樣啦，咁鬼後生青靚白淨咁樣，係助教喎，睇唔出。係啊。跟咗阿蔡 Sir 幾耐啊？我一開頭唔係跟蔡 Sir 嘅，即係我係因為我阿爸阿文 Sir 啦，佢就同蔡 Sir 一齊搞跑會嘅時候，咁我係細個嗰陣冇嘢做，咁就跟下跑，跟住係由細個開始跑，之後越嚟越快先開始做到助教。哦，即係細個已經睇住阿蔡 Sir 跑步。都可以咁講嘅。哇，咁都好經典下喎！即係細個睇住蔡 Sir 跑步，到而家做咗蔡 Sir 嘅助教咁樣喎。我睇你個樣咧都係後生仔嚟啊，最多咪廿頭啦，係咪？我估17。對唔住，17。你呢個年紀嘅年青人咧，即係基本上都係匿埋屋企打機嘅啫。呢你唔係喎，又中意跑步喎？點解嘅咧？你唔中意打機嘅？其一啦，第二就係我覺得跑步係純粹我自己嘅樂趣嚟咯，用下啲時間喺跑步度。不如咁啦，你鏡頭面前同嗰啲日到黑淨係掛打機嗰啲僆仔咧，鼓勵下佢哋，唔好成日匿埋喺度打機，上網玩手機，出下去跑下步，你可以鼓勵下佢哋咧。寧願如果花時間打機嘅，不如試下行出去。我都明嘅，跑係辛苦，至少行下咯，即係行下海旁，感受下自然風啊，感受下太陽嘅溫暖啊，總好過留喺屋企。再加日日對住部手機，對眼都唔好啦，對條腰又唔好，係咯。哇！喺呢啲好罕有嘅年青人啊，多謝你。10秒6分。好喘啊！嚟到最後一 set 啦，好辛苦嘅啫。嚟啦！盡力啊！3、2、1，走！走！咁就啱啱同你傾偈啦，原來咧你係舊年先轉做全職呢個教跑班嘅喎。係。咁即係都溫咗11年，第12年開始先至決定要全職，係咩驅使你作出呢個改變咧？冇嘅，原先我有份正職啦，咁而我夜晚嘅班，我覺得我兼顧得到，有陣時都忙嘅。我試過一收工走，咁但係老細話要 OT， 我會話俾佢聽，啲同學等緊我。哦，即係跑班緊要過份工喎。我教完班我再翻嚟做，即係我做通宵就得。好嘅。我話俾你聽，聽朝我啲嘢交到俾你。某程度上我都心係我啲同學嘅，幾方面去考慮底下，咁咪試下真係抽個身出嚟試下全職去教跑，諗個度個可能搞跑會仲穩定過自己份工係咪啊？跑會如果主要係夜晚運作咧，基本上都穩定。OK， 咁啊即係叫做拋個身出嚟做咗1年啦，咁O 唔 OK 咧？現階段都係 OK 嘅。OK 嘅，係啦，夠食嘅，同埋我哋啲同學都開心嘅。咁呢個最緊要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好啊，師姐好厲害啊！頭先都一路貼住你跑嘅咩？咩？我開始貼住你跑㗎。我見你即係可以跟到一班男仔跑都幾厲害。大概裝咗賽事幾耐啊？大約5年左右啦。點樣會開始跑步先嘅？因為其實我冇運動底嘅，即係我冇做運動。哦，係。咁跟住出咗嚟做嘢之後，咁跟住班 friend 就話不如跑步，跟住玩個比賽，就開始跑。跟住就話邊個考最尾嗰個就要請食飯。哦。因為我哋平時班朋友就好認真就考。跟住之後就唔知點解就開始愛上咗跑步呢樣嘢，咁我班 friend 就全部都冇再跑啦，因為我一個就繼續跑落去。哦，有冇報馬拉松嗰啲跑下？海外同埋香港嘅渣馬都有跑嘅，今年都有跑。哦，咁渣馬係咪攞咗1000蚊㗎？係啊。哇，好厲害喎！咩成績啊？307。哇，好快喎！快女仔跑到呢個成績，其實都唔簡單喎。咁蔡 Sir 喺呢個過程入邊有冇俾到啲鼓勵啊，或者係幫助你咁樣啊？我呢5年係跟佢啲 program 嘅。哦。除咗之後佢有開跑班之外啦，咁佢就私底下都有俾 program 我。哦，咁都幾好喎。係啦，最中意係啲教練會同我哋一齊跑，因為我之前去過個跑班咧，教練淨係會企喺場邊度跑，咁變咗我自己跑得好唔好，或者我有啲咩需要改善，我完全唔知。咁嗰陣時嚟到，哇！第一堂做熱身都覺得好辛苦。係。但係一開始個 program 嘅時候咧，教練係一路喺隔離睇住你。話俾你聽有啲乜嘢可以改善，啲姿勢點樣改善，個速度可以點樣去改善嘅時候，就覺得唔錯喎。頭先咧，我哋一齊跑400、600咧，我見你一路好跟到阿蔡 Sir 喎，唔簡單喎。跟咗蔡 Sir 大概6年左右啦。哇，都好長時間喎！幾時開始跑步啊？咁你？大
大概係中4、5嗰陣啦，即係我同學介紹之下就去咗跟1、2就一齊練習咯。OK， 你覺得1、2幫唔幫到你跑步有好大嘅進步啊？我本身半馬就係跑緊130啦，之後努力咗1-2年之後就跑到最快 PB 就係1個鐘頭19分。哇！距離賽上仲有一段距離。黐線咗啊！穿20會識飛喎！哇，個個都拍緊手。穿20真係唔簡單喎。呢度教練同埋有好多同學仔喺一齊練，所以先突破到。見你都幾大隻，但係都跑得幾快咁樣喎。本身玩開短跑嘅，10零歲玩啦，咁啊玩咗，即係跑到好長時間嘅都。20年鬆啲啦，跟下賽水原因係我想練翻啲耐力啊，遲多幾年可能真係跑唔到啲短跑速度咧，想喺長跑方面發展，增加咗耐力之外咧，咁我諗心態好緊要。比賽你練得幾好，你心態或者缺失或者喺比賽嘅途中，可能你嗰個鬥志冇咁好嘅時候咧，咁就會輸。咁佢除咗真係 program 之外，可能嗰個點樣去磨練嗰個鬥志啊，各方面都俾到好多嘅意見。佢會點樣俾一啲心態上面嘅建議？即係好多時佢會用 program，可能12個400假設啦，第10個或者係第9個8個好似謝啦，通常都開始謝，跟住佢會俾啲鼓勵。嗱，你去到可能200同200，你 keep 住，你 last 去到某個彎位，你試下再擺手加速 keep 翻住。當中你唔同嘅距離你去試嘅話咧，你自然會試到自己一個速度。除咗練跑，其實凝聚力好緊要咯。因為喺度練跑嗰個，大家之間可能師兄師姐啊、師弟啊嗰啲感情好。Fanny 師姐都係呢個1、2嘅教練之一。頭先阿蔡 Sir 同我講咧，你係睇住佢跑，睇住佢大嘅喎。睇住佢由冇變有咯。嗱，佢經理人嚟㗎嘛，曾經。以前嚇。而家唔使啦，一枝獨秀。一開始睇住佢到而家有咩感覺咧？佢本身都係一個好優秀嘅，即係好識得去處理自己，好識得 handle 啲 program。我哋幫佢嘅咧就係等佢乜嘢都唔使諗，我淨係幫佢安排比賽。每一次淨係帶住對鞋，同佢帶埋個腦出嚟就得啦。起初都冇乜特別嘅大嘅幫手㗎，係佢自己一手一腳嘅，同埋加埋嗰時個疫情啊，好多嘢啊都係靠佢自己嘅。你覺得溫一個跑會最困難係咩咧？最緊要係有心咯。我哋跑會裏邊咧有好多同學仔咧，或者啲學生啦，其實佢哋都係嚟到好想跑，經濟上都係有困難。即係我哋都係跑啦，嚟跑啦！疫情啊，或者社會運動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跑班唔係好多人，我同佢都堅持，我哋兩個都留喺呢度，逢星期2，兩個教練，一個學生啊，一個兩個，咁啊，其實係慢慢多人。我咧就睇過你一個訪問嘅，你就話咧跑步咧係肉體上嘅辛苦，翻工咧就精神上嘅辛苦啊嘛。冇錯。嗱咁而家就唔使翻工啦，冇咗精神上嘅辛苦啊，齋體能上嘅辛苦喎。其實都唔係嘅，即係我唔翻工，有陣時我個腦咧都諗緊好多跑班嘅嘢，或者我有陣時要做一啲裁判工作啦，我其實都好多嘢要 handle。當我有陣時我個腦太得閒咧，我就會諗一啲 event 去俾自己啲跑班啲同學仔去玩，即係令佢哋覺得落到嚟唔係單純練跑，都會有其他嘢係俾大家有一個凝聚。其實如果我真係要發大嚟搞，我覺得個景係有嘅。咁但係有陣時我哋始終圍內核心一個班底，貿然去拆冇話唔得，但係彼此之間嗰個聯繫性就冇咁強啦。我希望樣嘢我哋自己圍內嘅人去擘開，咁就總好過我去將軍澳開一班。天水圍開班，但係我全部唔係我哋核心嘅教練，而我哋要去請教練翻嚟教，我又唔知個質素會係點。講笑咁講啊，你估計你而家呢個狀態，你覺得你可以跑到幾多歲咧？我覺得你應該8、90歲都仲跑到喎，我覺得你好 fit 喎。當然我都希望係咁啦。咁以前有個前輩阿葉伯。葉倫明咁樣，佢都係當年佢完成唔到一場馬拉松，即係喺限時裏邊渣打其實都特登俾佢早啲去起跑。當我哋去到一半咧，見到佢跑緊㗎啦，佢亦都係孭住渣打馬拉松嘅號碼布。咁所以其實係大會開放俾佢，希望佢呢個 icon 可以延續馬拉松嘅精神，等佢80幾歲、90歲都仲可以企喺渣打馬拉松嘅賽道裏邊。咁我希望我自己亦都將來啦。真係可以有咁長命嘅，能夠落到場跑得到，我都希望作為另一啲後輩嘅一個榜樣啦，話俾佢聽，只要你有咁嘅恆心耐力，你有對腳喐到，就已經係一份恩典。
為咧，我成日講一句嘢咧，冇講錯啊！有咩教練咧，就有咩跑會。係啊，即係阿蔡 Sir，大家頭先感受到啦，一個幾咁對跑步幾咁認真、幾咁熱誠嘅人。然後啲學生咧，全部咧都好認真，個心淨係要跑嗰個 program 咯。係，即係我埋去同佢傾偈咧，啲同學全部都喂，都跑埋先咁樣。我都好感受到啊，因為咧頭先我都有同啲即係師姐做訪問啦，咁都有同佢問下其實蔡 Sir 嘅訓練係點樣啦。即係如果你係長期 join 啊，一啲學生咧，即係寫一啲 program 俾你去跟住去練啦，咁即係好長期嘅訓練啦，成班人一齊練長課啊。呢個跑會嗰個取向真係好訓練專注啦。但係咧佢訓練專注得嚟咧，佢又唔單止淨係即係長跑，其實佢都有好多面向咯。即係有個師兄，即係佢跑得咁快，原來佢係跑400米嘅，有啲又跑半馬啦，有啲又跑全馬啦，就啱一啲係訓練取向多啲嘅跑友咯。跑會可以好多種面向嘅，蔡 Sir 呢一個咧專業係認真。因為你一入到去，真係唔使講咁多嘢，見到阿蔡 Sir 呢啲，你都唔好意思揸流卡，你都唔好意思 hea 啦，係咪先？阿蔡 Sir 佢有一個講法咧，佢好喜歡，佢好希望啲學生可以快過佢。即雖然係，但係好難，直頭係好難啦，唔係唔容易啊！有一種作育英才嘅嗰種態度啊。頭先就訪問到有個學仔，中學已經開始跑步啊，咁樣認識阿蔡 Sir。係。即係年輕一代可能都有一啲咁嘅人才，真係快過佢都唔出奇。一個跑會咧，嗰啲人咧，跑留幾耐咧，你就見到呢個跑會嗰個存在嗰個價值啊！5、6年喎，大佬。首先佢個跑會12年啦，今晚其實有3位助教啊、教練啦，佢全部都留喺度10幾年喎。哇！即係你個跑會 hea 嘅，點會有一班人追隨你追隨10幾年咧？仲要一路放棄好多時間、好多社交就放咗喺呢個跑會上頭。即係蔡 Sir 都係一個有歷史嘅人啊！即係佢喺長跑界都咁多年啦。即係你唔係真係熱愛跑步而覺得咁緊要，你點會一個10幾年嘅跑班，你係仍然每一次都會落埋場？同 A 組同學一齊喺度練過先得㗎。即係講緊阿蔡 Sir 都，即係唔係話年紀大，亦都唔係叫後生仔，都50幾歲。講緊係做緊4分頭嘅 pacing 喎，佢跟唔到啊，氣都聞唔到啊，唔會沉嘅戰艦咁嗰啲真係不得了啊！真係唔係浪得虛名真係。12田徑會咧，我覺得係值得推薦俾嗰啲有目標、有要求、有理想嘅嗰啲跑友咧，好啱你。阿蔡 Sir 好，其他3位教練好，都好值得尊敬嘅跑界嘅一啲人物咯，我覺得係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啊，話今晚辛苦晒啊，你係咪先？我見你跟唔到，竟然跟到。最後啱好用埋最後嗰5% 力係嘛？用盡晒99。好啊，咁又一個好有意思嘅跑會。今集差唔多啦，又交噏完啦，咁啊下集再睇下我哋介紹咩跑會。好，下集見。拜拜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。喜歡呢條片。咁如果你啲 friend 唔中意咧，我冇啲咁嘅 friend 嘅喎。咁如果你啲 friend 唔中意咧，爆佢咯。咁如果我唔中意咧，講乜嘢啊？ sorry。